成個 group 都係做 table。而家揾咗幾個人幫手做啦。咁支雞我係咪爛咗㗎啦？我唔知佢爛咗啲咩喎，其實爛。咁應該係爛咗咯喎。可能真係要揾呢隻。係啊，跟住呢個唔知喺邊度跌出嚟，呢個唔知係咪嚟嘅咧？應該唔係嚟嘅。呢個你頂住個位，因為個接觸，我嗰個都係咁樣，即係擺落去頂住位，因為下低咧個位接觸唔到咁樣。跟住係拍唔實咯，唔知。係啊，拍唔實，所以要揾個嘢剪一剪高。啊邊個啊？啊你揾嗰個啊？掉。嘣一聲。第3日翻工，第3日嚇，第4日翻工就好喎。用唔到啊？同老細講咯，支雞啊跌咗落地啊，跟住之後就甩咗啦。我有筆啊，我俾翻你。啲紙喺你度㗎嘛，今日。OK，咁我唔 ready 啦。冇聲，唔係我未開啊嘛。開咗啦。佢下低個接觸。跟住你睇下個腳架呢個嘢，又唔知去咗邊啊！嗱，唔係我發現啦。OK，我唔知啊，唔知啊。不過用到就 OK 啦，佢係唔咩啫，唔黐住個台啫。擺定好正常咁先喺度先，吹撳唔到啦。得唔得啊？但係佢好似冚唔翻個蓋啊！冚唔到咪諗方法冚得到啦。螺絲係咪啊？個螺絲唔得咩？我唔知啊。鎖翻住佢喎。攞螺絲鎖翻住。攞你個螺絲位㗎嘛。我翻屋企整啊！要用扭嘅。今日用嘅呢支先啦。有份膠布㗎。膠布。橡筋又話。哦，膠紙。膠紙哦。黑色嗰個。今次真嘅。唔緊要啦，我叫老細俾多支我啊。我叫老細俾多支。咩啊？一陣搞。我呢支啦，今日。好啊。喂，得喎。多唔多？嚟，呢度攞過嚟。你知道啥？知道啥？得啦，咁得啦。OK 喎，係嘛？好啊。有冇啲講？爹哋用呢支啊，我呢支 ready 咗俾你㗎啦，撳唔到就撳呢支，但係試一場先，因為我之後自己一個，你唔喺度。即係唔係？即係下個星期如果用翻呢支嘅話，咁而家試一試咯。如果唔 OK，要老細俾多支新嘅。
快都拍翻片。咁邊個波 share 啊 ？Facebook 11 share。啊係喎係。8秒。OK 啊，你
人。唉，慣咗添，慣咗我都要做手勢。都做，好啊。佢哋。77，你嘅。要翻嚟啦。温人。咦，好似唔係2分嚟㗎。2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7、20、21啊！係啊，我哋2分。滴水喎佢，滴咗落塊面度。全住上啊！全住上！放人！天包4次。係首歌啊！轉分集中，前面嗰個前面嗰個我係30秒，阿長慢慢，一球，轉身波，睇啲位。23係23分啊！6、8、10、11、14、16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。射親都得。1
等一陣啊。23K 換人。好，我衝。換人啊，球仔！換緊。阿祖手中間，阿祖手中間，阿祖。我想話前波，真係23秒。兩飯。天拋3次。3秒，5秒。天拋4次。3秒。罰球，天拋。你游出嚟冇得嘅，即係打4口冇得。阿邊？未得，第二球入咗先得。
2分。手球手球大手黃波。手大啲啊喂，唔要呢個側翼射波喂。係嗰啲，誒嗰啲。踏出啲啊！踏出啲！踏出啲！踏出啲！唔緊要，翻防守，係good啲。換人。阿祖、朱莉同埋阿彪。我哋邊個隊出聲啊嘛？好難企喺度俾佢傾都射啊嘛！唔多啊！暫時支雞都 OK 啊，嗬。咁即係我唔使換新一支啦。用埋呢2場先係嘛？用埋今晚2場先，應該 OK。應該邊先分啊？呢個場真係20年，呢個網蘇華令到但係個多蘇華再推一推咧，如果佢有推你嘅話，我開始重計啦。佢爭，我唔知去邊度。我呢個場永遠個網咧都係穿窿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頭先喺度睇，跟住望一望嗰邊，誒都呢個場好似
夠嘅。呢個就唔係康文署嘅賽馬會㗎嘛，即係個管理。所以特別衰啲管理啊，真㗎，管理係特別衰。可以試嘅咩？有分別嘅咩？唔係康文署啊嘛，佢究竟係私人嚟嘅。哦。係咯，隻賽馬會蝴蝶灣。換人，你係咪換人啊？唔係哦，唔係換人。廿三三飯。三飯。23號三飯。疏佢逼咗我。係。暫停，開入波啦，下球好冇？下球暫停，暫停 ，time out，要未加分係啦。
5兩飯。第4開波。白色天拋2次。第4開波14秒。kicking 你，唔係，我 kicking，原來係咦，你要教 Kimi 喎今日，交俾你教，忘記了喎。8秒。好啦，再嚟8秒。半人。聽日做啊？今日。天拋3次啊，3號4分。聽日俾我係咪？你係收幾錢？多嗰個，佢少嗰個咯。你自己扣少啲喎。咩啊？得啦，我同佢傾咗㗎啦。好啊，換人3分。傾好咗啦。Kimi， 你可以攞另張凳坐 Danny 隔離，佢會教你。36，出得。夾分，夾分。Time out，白色。你可以。白色天拋3次。因為佢呢度啲凳咧係長啲，跟住自己攞。咁叫佢坐你隔離係咪？即係呢度中間啊。坐嗰邊啦，嗰邊睇到啊嘛。隔離就有啊。隔離場冇啊，佢嚟攞嘢啊嘛。佢攞分紙啊，佢哋9點啊嘛。佢坐你嗰度去睇咯，如果唔係坐呢邊睇。你睇住先啦，佢而家未必講到俾你聽。喂，場入邊要繼續嗌啊！出聲，走！
8秒。波衫都係。喂，集中！8秒。
暫停。Time out。仲有1個暫停。你而家可以同佢講下啲掣，講定啲掣。呢個就已經打死咗雙方，方場雙方啦，呢個就27打死。係咁㗎，我有時都係咁㗎，佢未跌冷之前都係咁㗎。而家冇埋聲添。有換下快啲！誒冇人，呢度。未開波。55三犯，白色天拋2次。11兩犯，白色天拋3次。8秒。嚟啦！8秒。
等陣先啊，犯規嚟㗎，叉叉換人，換人，天都4次，77號3犯。之間係咪規規地啊？試下繼續撳佢先，啱啱坑㗎啦，睇下得唔得？要停標啦！8秒8秒，5秒。咁張紙巾咪直接俾你啦，唔使影啦。啲字直接俾你，我唔使影低啦。